係啊，今次即係好老實講係一定要好多謝導演嘅，即係因為作為一個演員咧，即係竟然有一啲即係自由度，然後走去參與係一啲即係一齊去度、一齊創作，或者我哋所謂嘅爆肚或者所謂嘅亂咁噏，即係其實唔係必然嘅，即係好多時候都。即係基本上冇乜情況夠膽咁樣做嘅，即係如果唔係真係識翁子光，如果唔係真係合作過，如果唔係真係熟，如果唔係真係佢對我有個合作過有個基本嘅認識，如果嘅情況之下先夠膽，我可以咁放去咁投入，然後去俾咁多嘅夠膽講咁多嘢，因為其實唔係好一份內事嚟喎，呢個作為一個演員，咁但係好多謝導演俾到個機會我去一齊去。令件事更加好，咁可能因為上次《紙盒藏屍》嘅合作啦，因為上次嗰次嘅合作咧，我就即係嗰次正式第一次合作得真係深入啲啦。咁嗰次我就問佢好多問題，然後就係咁喺度話呢個角色係咪咁啊？係咪咁？我就不如我試下咁樣設計，咁樣設計，咁就可能有咗嗰次嘅合作嘅基礎，就令到我今次可以真係好，所以好好玩，好開心咯。所以啱啱我記得啱啱有個觀眾你話童話故事啦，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就係可能我哋。呢一班人全部都好，啱啱有一場觀眾都有講，可能俾人感覺都唔係俾人感覺，我哋真係啦，我哋都好善思考嘅，即係我哋都好真心一齊去做好呢件事。我哋冇諗啲咩，我哋要點樣突出自己，或者要點樣令到做啲咩，淨係純粹將件事好。咁所以我諗係我哋呢個團隊嘅呢個感覺，令到有種童話故事，好似導演所講，好似卡通片啊，或者好似啲卡通角色，可能就係呢種真摯，令到大家真係相信呢班係一個真正嘅屋企人。